早啊，大家今日又準備同大家一齊過我嘅 weekend 啦。晨早流流又玩到玩具都爛埋，又報銷一個。今日早餐都係簡單食啦，呢排都試緊健康早餐。次次一整嘢食大笑就會咁樣守候住，最後都要擺低啲蛋做過路費啊。大到啲清邁嘅旅行片已經 upload 咗啦，今次係我第一次剪咁長嘅片啦。又到咗一個星期一度最狼狽嘅時間啦。學咗空中瑜伽都有2-3個月啦，但係仲有好多動作都做唔到。好彩跟啱個 miss。就算佢抬都會抬我上去。學堂之後約咗個朋友食茶餐廳，呢間茶記都幾好食噶，但係可惜唔係我平時嘅活動範圍入邊，所以好少機會過嚟食。之後就陪阿 Chat 去迪卡龍睇嘢，我自己都睇埋一份啦。返到屋企又要服侍大笑啊！可能因為佢係橙貓啦，佢食嘢真係超級無敵快，就算買咗慢食碗俾佢咧，佢都可以2分鐘之內清晒隻碗。最近都開始同佢練習緊刷牙。好消息就係佢唔抗拒支牙刷，壞消息就係佢以為支牙刷係食得噶。呢個就係我哋平凡嘅週末啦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。